喺過去一個星期咧，心情真係好似過山車一樣啊！上個主日咧上台去到講見證，跟住第二日咧就收到呢一個病理嘅報告，就確定我係第4期嘅肺癌。咁嗰種感覺咧就好似即係被判咗死刑嘅。咁雖然我一早咧就已經有呢一個嘅心理準備，咁其實由預計到真係發生嗰一刻咧，真係好難接受嘅。而家心情係點樣？係好恐懼、好驚，前面有更加多嘅未知數。喺治療嘅路其實的確係好艱辛嘅。咁嚟緊呢個星期一同埋星期二會見呢個嘅 Stanford 同埋 UCSF 嘅腫瘤科醫生。可能會有好消息，亦都會有好多嘅壞消息。咁心裏面有好多嘅忐忑不安，但係都好感恩啦！喺前幾日做靈修嘅時候，咁神就透過詩篇16章第7同埋第8節，佢去安慰我。佢話：我要稱頌那指引我的耶和華，在夜間我的心腸也指教我。我讓耶和華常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邊，我就不致動搖。咁喺呢個心腸咧，我即係睇到覺得嗰個好似 touch 我個 emotion 啦喺裡面。咁而呢一個嘅神就藉住呢一啲嘅感受啊，去引導我。當我呢一個情感被觸動嘅時候咧，我要去學識點樣聆聽自己嘅情感咯。係點樣去 dig deeper 嘅？咁喺第8節嗰度咧，另一方面佢喺我前面作個帶領啦，亦都我要去依靠佢、信靠佢嘅。咁係跟住佢而行。咁佢唔單止喺我前面去行先，我跟住佢，佢都係我右邊去扶持我、幫助，咁有看顧，所以既有方向，亦都係並肩同行嘅。咁兩樣都唔可以缺少咧，以致我都不會動搖。咁好多謝大家一路都係為我祈禱啦。咁請大家繼續為我嘅醫治嘅過程禱告。有智慧去作出呢個決定，去選擇合適嘅腫瘤科醫生，有合適嘅標靶藥。多謝大家。